而家疫情嚴峻，咁我哋都要煲翻啲潤肺湯。呢個抗疫潤肺湯呢，我就用咗1朵嘅雪耳，呢度係40克，3個大蘋果，無花果100克，咁另外陳皮1個，1.5克。咁煲完之後呢，可以落一啲片糖或者冰糖都得。我哋首先浸軟個雪耳，浸佢15分鐘。浸軟咗個雪耳呢，搣開佢，將黃色呢個硬嘅頭剪咗佢。咁將呢啲雪耳搣開，洗返乾淨。蘋果擦乾淨。俾1湯匙嘅醋，浸呢啲蘋果10分鐘，陳皮浸軟，呢煲係2.5公升嘅水，咁將所有嘅材料擺落去，滾咗之後轉中火。煲佢半個鐘，咁已經煲咗半個鐘啦。咁俾埋啲糖落去，等啲糖溶咗呢就 OK 嘅啦。呢個滋潤養肺嘅湯水，咁喺呢啲疫情咁嚴峻嘅情況下呢，一定要煲多啲嚟飲。